哋嘅算命啦，例如奇門遁甲咧喺我哋嘅命盤入邊，即係我哋嘅出生年月日時，係攞個奇門遁甲盤去批你嘅流年、批你嘅命嘅。我而家都進行緊㗎啦嚇。咁好啦，咁你最緊要趨吉避凶嘛。奇門遁甲趨吉避凶係好厲害嘅。只要我哋把握到個符號係啲吉凶係啲乜嘢，我哋能夠即刻化咗佢，或者即刻吹起佢，亦都好快見效嘅。喺你個命盤可以做到呢樣嘢。喺你個命盤可以做呢樣嘢，但係咧，如果學起奇門遁甲嚟咧，又有啲深嘅喎嚇。咁所以咧，我諗過啦，有啲簡單而又快上手嘅，就係一個電話號碼嘅奇門啦。喺我哋0至9個電話號碼之中咧，我哋揀到邊一個號碼合適我哋用嘅，好多人都好。其實咧，你自己學識咧，可以將來為自己編排啲咩 number。就算我個電話號碼，師傅我電話唔改得㗎啦，點樣，咁樣唔改得唔代表衰嘅。咁唔改得之餘，有冇辦法可以將佢吹翻旺啲咧嚇？咁會唔會係另外嗰方面係點樣去幫下你呢個電話號碼咁衰嘅，成日唔舒服，成日病嘅，有咩辦法去化解咧？咁係嘛？係術數咧係好秘密嘅嘢嚟嘅嚇，所以我話奇門遁甲冇吉凶嘅，就係咁嘅原因，因為奇門遁甲係好一種好密象嘅嘢，即係好秘密嘅信息喺度嘅。咁啦好啦，化解用符咒啦，符咒可以化解陰嘅嘢。但係擺一樣嘢落去，我哋係用明嘅嘢去擺，所以陰陽配合咧個效果會更加好嘅嚇，可以化解到嘅。奇門遁甲嘅數目咧可以化解到，甚至乎我哋可以喺屋企佈一啲局嘅，用個電話號碼去佈一個局俾自己都可以嘅嚇。咁點做咧？咁嚇，咁其實喺奇門遁甲嘅課程入邊，全部都有講㗎啦。嗱，單我哋而家呢個電話號碼有一個60998345。咁佢係咪一個唔好嘅電話，或者一個好好嘅電話咧？最緊要咧係睇配對嘅，配對嘅信息配對嘅吉凶信息出嚟，演變出嚟係乜嘢？頭先係大家好啊，今日同大家咧分享一個信息咧，就因為我而家咧準備係收學生收徒弟，咁收學生收徒弟收啲咩咧？其實我基本咧係好想教識大家咧點去用一啲奇門遁甲喺我哋嘅算命啦，例如奇門遁甲咧喺我哋嘅命盤入邊，即係我哋嘅出生年月日時，係攞個奇門遁甲盤去批你嘅流年、批你嘅命嘅。我而家都進行緊㗎啦嚇。咁好啦，咁你最緊要趨吉避凶嘛。奇門遁甲趨吉避凶係好厲害嘅。只要我哋把握到個符號係啲吉凶係啲乜嘢，我哋能夠即刻化咗佢，或者即刻吹起佢，亦都好快見效嘅。咁呢個奇門遁甲個盤咧，係喺你個命盤可以做到呢樣嘢，喺你個命盤可以做呢樣嘢。但係咧，如果學起奇門遁甲嚟咧，又有啲深嘅喎嚇。咁所以咧，我諗過啦，有啲簡單而又快上手嘅，就係一個電話號碼嘅奇門啦。喺我哋手提電話，我哋每一個人都有電話號碼㗎。喺我哋0至9個電話號碼之中咧，我哋揀到邊一個號碼合適我哋用嘅。好多人都好想知，師傅幫我 check 下我電話啱唔啱我嘅。我諗講到而家，可能你都有心咁樣諗嘅，係咪？咁其實咧，你自己學識咧，可以將來為自己編排啲咩 number。就算我個電話號碼，師傅我電話唔改得㗎啦，點樣，咁樣唔改得唔代表衰嘅。咁唔改得之餘，有冇辦法可以將佢吹翻旺啲咧嚇？咁會唔會係另外嗰方面係點樣去幫下你呢個電話號碼咁衰嘅，成日唔舒服，成日病嘅，有咩辦法去化解咧？咁係嘛？咁其實咧，係咪大家都好想學咧？咁其實簡單0至9個 number，喺我哋嘅周易之中係術數咧係好秘密嘅嘢嚟嘅嚇，所以我話奇門遁甲冇吉凶嘅，就係咁嘅原因，因為可以化解到嘅。奇門遁甲嘅數目咧可以化解到，甚至乎我哋可以喺屋企佈一啲局嘅，用個電話號碼去佈一個局俾自己都可以嘅嚇。咁點做咧？咁嚇，咁其實喺奇門遁甲嘅課程入邊，全部都有講㗎啦。例如，好似而家我哋呢個號碼，我俾一個例子嚟，一個手提電話號碼影響咁大嘅，佢係一個屬於一個領導才能嘅人啦，用得嘅呢個號碼，呢個符號可以用呢個領導才能啦，或者一個女性啦，係一個靚嘅女性，中年女人亦都係啱嘅，咁丁火啦
咁亦都係話啊，佢任何係一個好有誠信嘅人，好擔得責任重嘅人嘅，揾錢都好快，好巨大嘅，揾到好多錢嘅。咁呢個號碼係啱呢個人做呢個工作咧，亦都係有機會係做一個律師啦，而且咧佢辭咗財嘅喎，呢個人揾錢好叻嘅，咁就所以佢呢個號碼咧就係配合呢啲人物，佢用呢個電話係好㗎。如果遇有人同呢個號碼就啱啱好啦，係巧合嚟嘅啫，我隨便寫嘅，唔知邊個有冇呢個人嚇。咁但係唔係話代表話呢個 number 呢個符號就啱晒每一個人，唔係㗎，仲要睇佢咩行業係咪？奇門遁甲咧，仲有一樣嘢咧，譬如你做咩行業都好緊要㗎。例如你做生意嘅，要揀個咩 number 係喺嗰個位嗰度好咧，或者我關於人際關係係做嗰啲關於公關啊人際關係嘅工作，亦都係擺喺乜嘢位會好咧？咁擺喺咩位入邊又可以令到我個財運好啲咧？我講個電話號碼嘅 number 排序啊，咁我個電話究竟號碼即係幫唔幫到我自己咧？咁啊，你都係要上嚟上一上堂啦。呢個課程大約係6至7堂到啦。我收學生咧就係6個至7個到嘅啫。有興趣啦，咁啊睇下有冇興趣再學埋個奇門遁甲算命啊，甚至乎風水啊，我都準備教嘅嚇。風水我哋都會教呢啲八宅啦、飛星啦，甚至乎你間屋你嘅流年啦，咁啊犯五黃有冇犯五黃？邊個人犯五黃嘅大件事啲咧？其實風水你哋都要學下㗎，係咪？咁而且我準備咧，我個工作咧都係會準備嚟緊呢幾年我都會做呢樣嘢嘅，好唔好啊？咁如果有興趣想做我學生，快啲嚟報名咯喎，拜拜。